我想幫你，仲選數住幫你。Bonnie 全新私人貸款 App， 幫你自主生活，幫你跨越界限，幫你解鎖成就，隨時隨地資金即到手。但 Bonnie 數住幫你，輕鬆做自己。成功申請即享8800蚊現金回贈，立即下載 Bonnie 百富邦 Credit。借定唔借還得到先好借。今集係由富邦財務全新推出嘅私人貸款 App Bonnie 贊助，新客戶輸入優惠碼 BONIWINTV 申請貸款，成功提取指定貸款額，最高可以獲得8800蚊現金回贈。詳情可以留意影片下邊嘅優惠內容。好啦，歡迎收睇4月14號嘅賽馬煉金術啊！咁啊，今期咧就跑呢個谷草野賽9場賽事嘅，咁啊頭場咧就係呢個6.8啊，咁啊6.8就跑咗5班1000米先啦吓，咁啊之後咧就9場賽事嘅，咁啊多寶方面啊都幾多嘅，咁啊4重彩啦，咁啊又有啦，3T 又有啦，咁啊8T都有嘅，咁啊今次咧我哋繼續咧就堅持啊，咁啊 QPQ 1拖3啦，咁啊上次咧就咁啱金主爸爸一支持之下咧，我哋就即刻就中咗條 Q 啦吓，咁睇下今次咧會唔會繼續咁啊旺晒落去啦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哋提供嘅第9場啊，呢個3班16厘米嘅賽事啦，咁啊膽咧，咁啊俾翻一隻正正路路啦，相對穩陣嘅就4號嘅臘八村啦，咁啊純粹套用翻即係呢兩場嘅賽績咧都頗強噶吓，咁啊特別係前一次即係437啦，咁嗰場就跑呢個田草3班1000米嘅，咁啊一睄落去，哇呢對手強到媽都唔認得啦，咁啊不同世界有目共賞啊，天象龍駒啊，呢堆馬咧其實再出都經已交晒，咁甚至乎人心信啦，咁啊都會接近嘅，咁所以呢一場咧嘅臘八村咧表現係相當之唔錯，同埋咧要記住啊，班蛇啊第一次跑呢隻馬啫，都可以跑得強咗第4咧，係真係相當之勁嘅。嗱咁之後啦，咁啊可能就要衝分啦。所以咧就3月9號嘅時候再跑田草呢個3班嘅16米啊，咁啊今次名次有上升到嘅，咁其實呢對手咧都唔弱過前一次嘅，咁你再睇下神馳當年魅力，其實呢堆馬再出都搞掂咗，咁啊標誌宇宙就唔知啦，咁但係呢啲3歲馬咧咁快再交到頭3班頭馬咧，一定係唔嘢少嘅，咁所以呢個臘八村咧同埋隻標誌宇宙一齊衝咧，輸去一個馬位咧，又係敗不足恥啦，咁啊可能級數有少別啦，咁但係就咁望落去咧，呢一隻馬咧分數一定係唔止70分啦，咁啊上場咧跑咗呢個第2之後咧，再加2分，嗱咁之後咧就真係因為加唔到咁高分啦，咁所以就冇得跑打比啦，咁啊不如收埋咧，唞佢1個月先，咁今次轉翻過嚟主場咧就一定有利嘅，咁樣因為始終咧贏馬第一次咧都係呢個谷草咧咁僵咁贏啊嘛，即係講緊就293啦。咁今次咧就跑呢個谷草嘅3班16厘米啦，咁啊排呢個6檔換翻爺馬拍檔啦，都叫做周俊樂嘅，咁啊6檔其實都冇乜所謂噶啦，出閘咧你預佢都係啲中置位啊，甚至乎後邊噶啦，125磅啦，咁啊我估都係好跑嘅，咁點解咧？有啲馬會走啦，咁啊自用名區啦，咁啊上次破班晒紀錄咧，估佢今鋪都會走噶啦，咁甚至乎開心勇區咧都唔會咁快俾佢埋嚟嘅。有一隻馬咧就諗緊會唔會走嘅，就係隻5號中華英雄。如果佢走嘅話咧，呢場步速都會有嘅。咁啊，其實就算啦，呢一隻臘八村咧，就算俾個中燈步速佢咧，都會夠衝翻嚟嘅。咁因為始終都係有鑒於對上2場田草嘅水準嘅賽績咧，套用翻嚟呢隻谷草咧係相當之夠用啦。咁啊，你話埋門方面啲拍跳啊，甚至乎講緊啲試集啊，都係靚啊。4月3號嗰個集咧，同呢高班馬試係絕對唔錯啦，撳住湧上嚟噶嘛。咁啊埋門周俊樂咧都係繼續摸落去啊，咁啊相當之正路嘅熱門之選嚟嘅，但係咧就相對穩陣啦。咁膽嚟講咧就係俾呢個4號嘅臘八村啊。
冇錯啦，臘八村呢一隻馬呢，我自己覺得喺第9場賽事入邊呢，都係一個即係幾唔錯嘅實力分子嚟嘅。咁啊，理由呢，頭先拍檔奧斯卡都講咗好多噶啦。咁我自己補充多少啦，4、5、9嗰場賽事呢，早段呢個步速有少少快嘅。咁你見到跟喺第3浸嘅馬呢，咪包咗嚟3重彩啦。咁標誌宇宙啊、臘八村啊、光年魅力呢啲馬呢，其實淨係睇光年魅力啦，同埋之後嘅神馳啦，都可以交到表現噶啦。咁甚至乎你話後多少名次嘅嗰啲什麼奔放啊、春風萬里啊嗰啲咧，喺啱啱嘅賽事入邊咧，都搞到一啲接近嘅名次。咁所以呢組4、9、5咧，我自己都覺得咧，喺個賽事水準上面嚟講咧，有少少強嘅。咁食翻多少田賽嘅級數，轉翻過嚟即係打開贏馬路程嘅谷草1650米咧，咁用翻上贏馬拍檔周俊樂咧，相信係一個比較正路嘅馬膽選擇啊。咁啊，同拍檔先推介呢隻臘八村做咗呢隻馬膽先。咁啊，配腳方面咧，咁頭先奧斯卡都有講過噶啦。可能係會走嘅其中一份子嚟嘅5號嘅呢一隻中華英雄啊。咁啊，睇翻呢隻中華英雄呢隻馬呢，其實本身呢，喺睇翻佢嗰個紙上嘅賽績嚟講呢，本身跑季初啦，或者係小休初出呢，唔算話太過理想或者標青嘅啫。其實通常都係要靠1至2場嘅賽事呢，就俾佢跑順咗啦，跑起咗個狀態啦，熱一熱身之後呢，之後落嚟呢，再交呢，就會有一啲比較進步啲嘅名次咁樣俾大家見到。分別就算你話前季也好，上季也好，都係季內初出嗰鋪咧，唔係話太得嘅啫，跑近但係只能夠限於接近啦。咁但係再出咧，都可以喺個名次上面咧，就俾到大家一啲信心咁樣嘅。咁但係咧，你睇翻上次個即係今季呢一隻馬嗰個進程咧，先跑個第3，再跑個第6啊，或者車蛇你係咪點我咧？但係唔係咁睇嘅。我自己覺得咧，上次嗰組560咧，其實就睇翻呢一隻嘅中華英雄咧，本身就唔係一隻留到最後同你爆最後一段直路嘅馬嚟嘅。咁睇翻啦，其實對上2次贏馬咧，都係守緊啲5、6位啊、3、4位啊，可能放頭馬身後嗰啲好位咧，咁啊叫做入到嚟直路之後咧，逐步攬上嚟咧，咁就叫做贏馬嘅。咁但係你睇翻上次嗰場嘅560咧，咁啊跟喺邊個位之後咧，跟住喺隻頭馬嗰隻嘅唯美主義身後，咁你要同即係唯美主義身後鬥爆末段嘅話咧，咁你一定係輸俾佢嘅。本身亦都唔係以係即係飛到最出帶我一氣鬥後勁起家嘅，你仲要同隻咁銳嘅唯美主義跟住佢嚟跑咧，咁當然係喺嗰場賽事入邊嚟講係蝕底啦。咁但係你睇翻呢一隻馬咧，當其時所交出嚟嗰個末段時間咧，講緊係23個38啦。其實你頭馬唯美主義交個23秒1咧，我自己覺得呢個即係23個38嘅末段時間咧，絕對唔失禮嘅。嗱，套用翻落嚟今場賽事啦，啱啱拍檔亦都所講啦，早段嘅快馬咧未必話好多嘅啫。咁如果你話今場賽事排咗呢個9檔，咁如果你話早段你想攞個遮檔嚟講，未必話真係太過容易嘅。咁索性既然自己有1800米氣量嘅，倒不如早少少走上去，可能守住個2碟放頭嘅位置，甚至乎如果好彩嘅話，攞到個2碟放頭馬身後嗰個靚位嘅話咧，對於呢隻中華英雄嚟講咧，係最理想嘅選擇嚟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啦，咁啊上次嗰組就算你話揈咗出去追少少都好啦，咁啊用力咧雖然話唔係話太多，咁但係季內只係跑咗2場嘅情況之下咧，對住嚟呢一組馬咧，相信都會有一個體力嘅優勢喺度，因為始終你睇翻呢一組馬咧，好多都係季內咧搏得幾多啊，有 winner 交出啊，甚至乎女拼咧都只係限於接近嘅一啲馬匹喺度。咁所以你話喺個體力優勢嚟講咧，始終嚟到季中尾階段咧，呢隻中華英雄咧，相信都可以交到一個體力嘅優勢。喺呢場賽事入邊嚟講咧，有一個冷門嘅機會俾大家參考下。咁啊，配腳方面咧，我先推介隻冷冷地嘅5號中華英雄俾大家參考先。係啊，咁啊，中華英雄啦，咁我哋啱啱都有講到呢場估佢究竟係咩步速啦。咁但係嗱，慢步速咧，佢擺前面又可以賺。如果你話真係就係自用名區咧，扯前扯太快嘅呢隻中華英雄咧，又可以同你熬氣量咧。食住個1800氣量咧，就同你即係均速攬一段，所以呢一隻馬咧都相對可以話係靈活啦，同埋主動啦。咁啊係唯一一個 concern 嘅啫。呢一隻馬如果真係去嘅時候咧，我諗出閘都知道㗎，會擺前嘅。咁如果真係浪一浪嘅，咁啊好大機會咧捉佢後邊。咁所以呢一隻馬咧，我覺得都唔使話特別太睇飛啊。咁純粹係賭佢出閘嗰下究竟係擺前定係捉佢後邊啫嘛。咁啊仲要呢隻中華英雄對上2次咧都係希威森騎嘅。咁今次咧換翻阿梁家俊啦，咁可能希威森要騎自用名區，咁睇下會唔會有少套路嘢出到嚟啦吓。咁啊第一隻腳咧就俾呢隻5號嘅中華英雄啊。咁啊第二隻腳咧就即係倒翻啲即係想交代嘅馬啦。咁啊8號嘅誠意啦，咁啊黎超星呢個馬房近期都叫做贏翻啲馬啦。
咁個勢頭都開始好啦。咁講翻你聖意啦，咁睇翻呢一隻馬咧都幾百搭嘅，咁甚至乎都相對準成啦。嗱，咁佢喺嗰場349咧就跑呢個4班160米之後咧，谷草嘅160米之後咧轉去泥地咧，就希望睇下可唔可以隻季內再打多邊出嚟啦。咁最近呢幾場其實都偏向失運嘅，咁471啦又俾人揮 back 啦，咁甚至乎嚟講上場咧都值得睇嘅。咁因為咧3班160米今季最勁嗰隻馬係咩馬咧？就係天威啦。咁其實佢同隻天威衝咧，其實都唔差㗎。咁始終佢直路發力嘅時候咧，講緊係呢個8899位啦，而天威已經喺佢前邊咧第5位衝啊。咁最尾其實都係講緊輸俾天威半個馬位啫。咁你再睇翻前邊嗰兩隻，相對係賺咗少少嘅。電信巴打啊，同埋新二馬呢兩隻其實都係靠熬住翻嚟啊嘛。咁所以呢一場如果你話突出要備忘嘅，一定係隻聖意啊。咁同埋聖意咧。嗰場541咧，阿田泰安嗰一日根本上係全日空嘅，唯獨呢一隻咧叫做跑得好近俾你睇，咁所以呢隻馬一定係好快會交到啦。咁今次咧就唔跑泥啦，咁因為始終泥地咧都係偏向啲比較前置馬會着數啲嘅，咁今次就索性咧就跑翻嚟一個谷草啦。咁檔位方面唔使太理噶啦，10檔啊1檔啊都係咁跑啊，又係 drop 後跑一段嘅。咁睇翻當日段速啊，甚至乎場地會係點啦。如果真係利後嘅話咧，呢一隻馬係提高嘅；如果係利前置嘅話，呢隻馬就當然就係叫降級少少啦。分數嚟講就真係掹掹緊噶啦，係純粹食個銳意咧，睇下可唔可以咧執季內第2 win 啦嚇。咁所以呢啲馬咧，even 佢係會焗熱啦，咁但係呢啲馬咧都係要拖翻去一票嘅。咁所以第2隻腳咧就俾翻8號嘅聖意俾大家嘅。聖意呢隻馬咧，其實都算係黎超星馬房入邊咧一隻少有地表現比較穩定嘅馬匹啦。咁其實你睇到佢對上咧，到幾場賽事入邊咧都枕住可以交到頭4名。就算你話輸咧，都唔會話輸太遠嘅。咁就計初嗰啲跑到677啊都好啦。咁但係其實之後咧都可以接翻條纜嘅。咁但係再講啦，呢一隻聖意咧上場嘅541咧初次上到嚟3班作賽啦，咁啊叫做適應咗一次3班嘅步速之後咧，咁今次咯就翻去嚟贏馬路程跑馬地1650米，咁值得留意嘅馬即係嘅點咧，就係我自己覺得呢隻馬咧有機會係一啲跑新鮮感特佳嘅馬嚟嘅。先睇啦，嗱呢隻馬咧喺香港初出嘅一場咧，上季嘅524咧第一次跑田草啦，即刻跑過第3啦。咁啊今季啦首次轉過嚟跑馬地作賽177嗰場賽事咧，即刻跑第1。咁然之後咯，季中階段正如頭先奧斯卡所講，轉戰泥地382嗰場賽事咧，亦都係喺轉場嘅第一次嘅賽事嚟講咧，可以交到一個第3名嘅，咁亦都係同頭馬咧相當之接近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呢隻聖意咧都有機會係一啲新鮮感特佳嘅馬啦，可能係轉場啊，或者同佢洗一洗個底咧，對於佢嘅表現嚟講咧，可能會有啲進步嘅表現都未定嘅。咁所以幕後先會話跑咗幾場嘅泥地試完之後咧，先至去跑翻贏馬路程嘅谷草1650米。咁撞着嚟到呢組嘅賽事嚟講咧，咁頭先步速亦都有講過啦，智勇名區咧早段可能都會係放頭嘅一匹嚟嘅。咁如果你話智勇名區好似上次咁樣咧，繼續係段開快放嘅話咧，今次嘅賽事嚟講，對於呢一隻嘅聖意咧，都係相當之有機會嘅。排咗10檔早段可能都要留後噶啦，即係你話如果要田泰安早段咧取位嘅話，可能就唔係話太過理想啦。咁但係咧直路鬥後勁嚟講咧，呢個騎師相信嚟講咧都會係佢嘅拿手好戲嚟嘅。咁同拍檔一齊推介呢隻8號嘅聖意作為第2隻配腳啦。咁最後一隻配腳咧都要包翻隻放頭馬嘅7號呢一隻嘅智勇名區啦。咁喺啱啱我哋講幾匹馬嘅時候咧，都分別提過呢隻馬噶啦。咁我自己咧都唔會話太多補充嘅，因為始終都係即係放頭馬啦，熱門身份啦。咁先講啦，500嗰場賽事咧，咁閘前嘅票數如雨下嘅情況之下咧，咁12倍打到6倍咧，順利就111咁樣放到翻嚟贏馬啦。咁睇翻提下敗將啦、爆笑同埋論文咧，咁喺之後嘅賽事入邊嚟講咧，就算你話唔能夠交到一啲太接近嘅名次都好啦，咁但係你話嗰隻論文咧之後轉戰泥地咧都有少少腳影俾你睇到嘅，咁所以呢組賽事咧套翻落4班嚟講咧，唔係話太過差嘅啫。咁上次啦，咁破紀錄時間嗰組553咧，咁贏馬嗰匹咧其實就贏嗰隻香港神區嘅，咁香港神區之後再出嘅表現咧相當之理想啦，其實再出咧已經即刻交代咗噶啦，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呢組嘅553啦，亦都係破咗佢自己本身嘅班制紀錄時間咧，能夠喺咁鋭嘅情況之下
下一放到底呢，我相信呢啲馬嚟到3班呢都只會係繼續衝嘅啫，唔會有啲咩保留嘅。始終都係跑個放頭啦，跑個中心啦，佢呢啲性質嘅馬呢，相信倉主都唔會話即係有太多嘅蠱惑嘢會做到噶啦。咁都係7檔希偉森出閘隊前咁擺咗喺貼欄放頭位之後呢，咪睇下佢控個步速控成點啦。咁啊第3隻配腳都係一啲熱門分子嚟嘅，7號呢一隻嘅智勇名區俾大家參考。咁啊，即係戰術上都我諗包翻去智勇名區都正確嘅，因為始終呢隻馬咧就死放頭嘅。咁如果你始終即係上場叫做跑4班啦，咁但係你話上到嚟3班咧，只要俾佢走順咗，同埋當日即係嚟前咧，其他馬都比較難追。咁同埋講真啦，你上次孭緊呢個132磅，突然之間呢場咧孭到呢個118磅咧，輕咗咁多磅，其實食個勇勢咧，一放到底都唔奇嘅。同埋始終呢隻馬咧，可能即係今季啊先叫做大熟大勇啦。咁啊，你睇翻佢嚟嘅時候都係講60幾分，咁而家就追翻少虛分啫。咁啊，繼續打上去都唔奇嘅。咁呢啲馬咧，我覺得拖翻咧都必須啊嚇。咁啊，第3隻腳就係7號嘅智勇名區啦。咁啊，中間第3場我哋今次提供咧就係呢個1拖3嘅正負 Q 啊。咁啊，第9場3班160米啦。咁啊，提供咧就係4號嘅立白村，咁啊拖翻5號嘅中華英雄啦，7號嘅智勇名區同埋8號嘅誠意俾大家參考下嘅。咁啊，呢條片差唔多啦。咁啊，記得 share 我哋嘅 VinTV YouTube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我想幫你，仲選樹住幫你。Bonnie 全新私人貸款 App， 幫你自主生活，幫你跨越界限，幫你解鎖成就，隨時隨地資金即到手。等 Bonnie 樹住幫你，輕鬆做自己。成功申請即享8800蚊現金回贈，立即下載 Bonnie 百富邦 Credit。借定唔借還得到先好借。